大家好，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個炒雜菜。其實呢個炒雜菜嘅意思其實好多時煮飯都知㗎，買翻嚟啲嘢咧好多時都會有少少剩低。剩下咁又唔知點整咧。其實我好多時都會將佢炒埋一堆。但係我一路都冇出過呢類型嘅片嘅。但係變咗呢次我諗啊，不如同大家 share 呢個 idea。好似呢個椰菜半個啫呢度。半個裏面咧就大概係500g 到啦。你切咗個心去咗表面嗰啲比較殘嗰啲葉之後咧，可能大概都係得翻400g 咁上下。切咗段，清洗浸洗完㗎啦，為一擎緊水。跟住咧有2個番茄淨，滾湯又唔夠，煮餸又唔係好足，變咗就攞嚟一齊炒。另外咧就浸咗2-3g 嘅雲耳，呢啲乾嗰啲咧2-3g，浸之後一大堆。再配埋大概蒜蓉同薑米，大概都係1茶匙多少少嘅份量。你預佢1茶匙半啦個份量，將佢炒埋一齊。一陣間再會打2隻蛋嘅，嗰2隻蛋咧，打嗰時就加幾粒鹽落去啦，做底味。配埋一齊，呢一集咧就叫炒雜菜第一集。以後咧我有啲雪櫃廚餘再做類似嘅餸嘅時候，我將佢改為第2集、第3集、第4集咁上。俾啲 idea 大家，有時啲嘢剩低咧都可以做出一個相當唔錯嘅餸嘅。一埋我整嗰時就同大家繼續。好啦，開始嚟呢個炒雜菜。首先第一步咧就將啲蛋倒落去炒咗先。呢2隻蛋落咗少少鹽，打散佢。依家用一個中大火，因為個鑊未熱。裏邊咧，我落咗大概1湯匙多啲嘅油。依家就一個好似整蛋治嗰個模式咁去推啲蛋。一路推一路整散佢，整到一件件咁倒出嚟備用。所以呢度又好快嘅啫。OK， 搞掂。我倒啲蛋出嚟先，再繼續。啲蛋倒出嚟之後咧，加翻少少油落啦，保持翻大概1湯匙嘅油喺入邊。依家就將嗰啲薑米同埋嗰啲蒜蓉咧，就倒嚟打爆佢。當你聞到香味之後咧，就將啲番茄同埋啲雲耳咧，就倒埋落去。兜炒下佢，大概兜佢分2鐘啦。等啲番茄開始軟化咧，就先落埋啲菜落嚟。我應該仍然保持用嗰個中大火嘅。好啦，煮咗差唔多2分鐘啦。啲番茄亦都開始軟化。呢個時間咧就可以加埋啲椰菜落去。加椰菜之後咧，翻佢啦。跟住開始加少少調味啦。都係加1/3茶匙嘅鹽，半茶匙嘅糖，同埋大概2茶匙到嘅蠔油。因為煮椰菜呢個唔需要食爽，唔需要食雪嘅，所以變咗就鹽落糖咧，早啲落咧係冇問題嘅。依家咧就冚埋蓋，煮咗3分鐘。3分鐘之後咧，就再同大家繼續。好啦，焗咗3分鐘啦。啲椰菜咧就開始全部軟晒啦。依家翻炒佢咧就易好多啦。依家咧就試味先。
啲。咁啊，跟住倒埋啲蛋落去回鑊。咁跟住兜勻佢。咁其實落蛋嘅冇乜動機嘅，只不過覺得加啲蛋落去咧就顏色靚啲。OK， 搞掂。咁我不如先同大家繼續講。好啦，呢個炒雜菜第一集，咁啊完成咗呢個分享。咁啊俾啲牽絲大家，其實只不過將有時喺屋企個雪櫃裏面剩低樣樣唔多嗰啲嘅炒埋一碟咧，都有唔同嘅口感同食味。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嘅朋友subscribe 我 channel，咁同埋試俾一啲 comment 我。多謝大家，拜拜。